因為好得意咩？係咪？唔好又扮基本教義派，扮激進先得，大佬有排都未輪到你哋啦，啱唔啱啊？有咩付出，有咩犧牲啊？係嘛？未學行先學走，係咪？即係所以咧，有時即係我哋睇下，即係讀歷史最好嘅。你啲人又唔讀書，又唔讀歷史，我哋又係揸住本書。所以咧，我勸下啲人咧，即係你又中意玩下呢啲嘢，又話想話自己激進，先讀下書先啦。好簡單，又唔讀書，做反派都冇學問，淨係得大聲兩個字，有差用咩？啱唔啱啊？係咪先？所以我又告誡而家嗰啲即係以為自己有啲料到啊喺度以為有啲朋黨可以依附嗰啲人，你真係讀下書，有啲識見，你先去做奸人，係咪？唔係你真係冇乜本事做奸人，好易掛柴噶嘛，係咪？我哋真係嘅，到今日為止都係不斷讀書，係咪？你唔讀書點得咧？係咪？唔讀書不但語言無味，而且面目可憎。嗱，呢個咧就係我送俾而家嗰啲搞搞震嗰班僆仔，係嘛？你搞到得，一定要讀書，有啲識見先得嘛。咁你分辨是非能力相對先會強噶啦，不能訴諸權威，不能訴諸群眾，係嘛？分辨是非有時會出差池嘅時候，就係因為你訴諸權威或者訴諸群眾，因為你冇咗自己啊嘛，係咪？所以不能訴諸群眾，亦都不能訴諸權威。